弟兄姊妹大家好，我不能够不承认呢，有时候听耶稣在圣经里面所讲的说话呢，讲得俗啲呢都几难顶的。譬如呢，有一次耶稣这样讲，在当时呢就是有很多人围着他，咁佢嘅妈妈啦，同埋啲兄弟咧嚟揾佢，咁啲人就话：喂，你妈妈、你兄弟嚟揾你喎。咁你哋知唔知耶稣咧点样答啊？耶稣话咧：听咗神嘅道而去遵行嘅人咧，就系我嘅妈妈、我嘅兄弟啦。咁样啊，我唔知你如果自己做父母或者祖父母咧，当你嗌仔女、嗌孙仔孙女嘅时候，佢應你嗰一句嚇，或者咧係即係回應嘅一句咧，就話咧啊，邊個聽神嘅説話又遵行嘅人咧啊，就係我嘅媽媽啦，就係我祖父祖母啦咁。我唔知咧心裏邊咧會點樣，好唔好受嗱？當然啦，耶穌喺嗰度咧係想借住呢個機會咧，去話俾所有在場嘅人聽到咧其實咧係喺神家嗰個關係嚇，跟從耶穌認識神喺神家嘅關係咧，係超越咗咧地上邊咧肉體血緣嗰個嘅關係。又有一次咧，有唔同嘅人咧嚟揾耶穌去咧想即係跟從耶穌嚇。咁而其中有一個人咧就咁講嘅嚇，即係話咧阿主啊，即係其實佢想跟耶穌嘅嚇，佢話等我翻去咧埋葬咗我父親先咁。咁你又知唔知耶穌點答啊？耶穌咧，佢話咧，任憑死人去埋葬佢哋嘅死人，你咧就要咧去傳揚咧天國嘅信息、神國嘅信息。喺呢度咧，當然咧，如果你係年長嘅，有仔女，我諗你聽落去，哇，好唔舒服啊！點解耶穌會講得咁盡嘅咧？咁樣嚇。咁其實也是咁樣啦，耶穌咧係想借住嗰個機會咧，係強調一樣，特別喺當下嚇，因為耶穌在世咧，其實傳道嘅日子得三年幾嚇。咁如果那個人真係要跟佢嘅時候咧，真係冇得揀嘅，即係冇嗰個迫切性係好緊要。咁咧就雖然對於當時猶太人嚟講，去埋葬自己嘅父親至親咧，係作為一個兒子或者咧喺作為喺宗教上面一個咧最重要敬虔嘅一個嘅態度，係一個表現，但係都遠唔夠咧去跟從耶穌同埋傳講咧神國嘅信息咧，重要就係耶穌咧想表達嘅。咁所以喺聖經裏邊咧，如果你問何牧師啊，咁喺信仰跟從耶穌同埋喺家庭上邊啊，咁邊個優先咧？其實呢個係冇得即係冇得考慮嘅嚇，絕對係跟從耶穌喺信仰咧上邊咧係優先。或者咁講咧，我都分享少少咧自己嘅過去嘅經歷。其實咧，當我最初信耶穌，去想入神學院去接受訓練做傳道人嘅時候，當然我都有神嘅呼召嚇。咁我當時咧同我未信主嘅父母去講嘅時候咧，佢哋咧，你估下個反應係點啊？啊好啊好啊，去做牧師啦咁，梗係唔係啦嚇？咁咧就好唔開心，好唔想啊！咁咧就甚至乎咧會同我講，不如等我哋百年歸老之後，你先再去做你中意做嘅嘢啦咁樣。咁但係咧，即係我好深信咧神嗰個呼召咧係真實。咁於是乎咧，咁我就繼續咧去行呢條路。當然咧，亦都希望咧慢慢解釋多啲啊，俾父母親咧去明白。咁啊，過咗好多年之後咧，佢哋咧都開始接受咗呢件事。咁而都感謝主啊，咁我父母咧都相繼咧去信咗耶穌。咁但係我想講呢件事咧，唔係想話俾大家聽到何牧師有幾犀利幾犀利嚇，唔理父母反對啊，咁啊做咧神嘅事情，唔係咁樣意思。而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呢啲嘅事情咧，我哋好容易會面對嘅。唔單止咧係話全時間呼召做傳道人、做宣教士會有機會帶嚟咧呢個嘅張力。其實咧，若果舉個例嚇，你個配偶唔支持你侍奉嘅，
或者咧唔支持你咧用金錢咧去奉獻俾教會嘅工作嘅。咁其實依個張力已經存在，咁你係咪每一次都要妥協咧？係咪每一次咧都唔想引嚟衝突咧？咁樣，咁你跟從神嘅心，咁同同屋企人嗰個關係，究竟邊樣先行咧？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啲嘅經文裏邊咧，俾咗一個好大嘅原則，就係咧，如果喺兩者真係要揀先後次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冇得選擇，一定咧係跟從神嘅旨意去咧跟從耶穌咧係為我哋嘅優先。嗱當然咧我哋咧對家人都有咧嗰個責任，咁呢樣嘢咧就留翻下個星期咧再同大家講啦。